位姊妹們，今期係你哋等到好 Q 耐嘅粵語開場嚟佬啊嚟佬啊！又做我最中意嘅毛球家。哇！今期粵語哇，我驚我講得唔準俾人鬧，屌嚟咯嚟啦嚟啦嚟啦！呢啲係公仔，唔重要唔重要，嚟咯喎！第一位睇下邊個靚女哦，三角。喂，呢個我好 Q 中意啊！呢個夠厚，知唔知啊？即係話佢好多啲番茄醬啊、粟米啊，睇下超厚。睇下啲肉片，哦，哇，好 Q 靚啊！呢個，哦，撳一撳佢，哇，超腍，即係話佢好厚，即係如果你係冇咩力嘅話，即係如果你搣佢嘅話，即係話如果睇你太細力嘅，可以咁個樣，望下望下咁樣，即係可能如果你好細力嘅話，佢啲醬太多啦，你可能就覺得佢彈得好快。所以如果你哋要買呢個嘢嘅話，你就要咁樣撳落去，即係咁樣用力咁樣撳落去，咁樣佢先好玩。唔係嘅話，你就咁樣輕輕咁樣撳一撳佢嘅，唔得。好，下一個。哇！呢個係白菜火腿碗，哇！呢個好 Q 靚啊！呢個，哇！我屌，哇！呢個好靚啊！呢個火腿，哇！呢個仲要佢大細啱啱好，你知唔知啊？之後佢又唔大又唔細，一隻手啱啱好，哇！好 Q 靚，搣一搣，哦，好 Q 腍呢個，細力大力都可以搣啊，死咗咁樣，好搣，呢個唔錯，再嚟一個，呢個好靚啊！呢個哇！呢個係唐山楂，記唔記得之前佢嗰個過年前嗰個呢個冰球，冰同雪球？其實我覺得呢個仲靚過呢個，你唔覺咩？不過好少話買唔到嗰啲香啲啫，係咪啫？呢兩個一鳩樣，但我覺得，反正你哋冇買唔到噶啦，買呢個啦，呢個唐山楂，我覺得呢個靚嗰個靚到咩咁啦？呢個比嗰個靚多啦，係咪先？唉，搣一搣，好 Q 腍。爛泥啊，好 Q 慢，呢個唔錯呢個，呢個比我想象中嘅手感好啲啲，因為有好多嗰啲即係上面一多嘢嘅話就彈得好快，今次呢個彈得好慢，見到未有？彈得好 Q 慢。好，下一個，哇！睇呢個鬆餅好 Q 大個，哇！上面有嗰啲廣東青菜、火腿、雞蛋，好 Q 厚啊呢個，哇，好 Q 大隻，撳一撳，哇！好撚好咩啊！哇，好撚爽啊！哇，呢個，哇呢個唔錯，佢今期呢個袋啊，即係話冇咁硬啊，冇咁即係腍一啲啊。今期嘅袋，哇，好咩呢隻？呢兜有，呢個好，呢個，即係聽唔明嘅話就咁啊明啊咁。下一個，哇呢個碗好睇，呢個係，呢個有蝦，有咩啊？呢啲係豆腐啊。木耳啊，唔知乜嘢，好似海鮮湯咁樣。哦，搣一搣。今期佢啲碗全部做腍咗，因為好多人啊驚話佢彈嘛，因為佢成日你想佢好睇，即係挺一啲嘅話，即係板正啲嘅話，佢就要整硬實啲。但係如果你話要腍一啲嘅話，佢就容易爛咯，即係你搣幾下佢可能就爛 Q 咗啦。唉，好睇就算啦嗬。好，下一個。哦，呢個係個魷魚，呢個魷魚啱啱好大細，一隻手咁樣。哇！呢個真係好香啊，搣一搣。嗱，呢個就好適合即係話平時即係話你得閒嘅時候咁搣一搣啦，即係話屙屎嘅時候搣一搣啊，就冇咁大咯，帶出門方便啲咯。好 OK， 下一個。哇！呢個好靚啊，好 Q 靚啊！呢個咩盤啊？唔識講啊，東北盤啊，唉，雞蛋呢個係粟米麵。哇！呢個好靚啊，呢個比之前個盤靚好 Q 多。哇！呢個哇，最靚呢個，全場最靚女係呢個，哇！我唔好意思撳佢，跌咗嚿嘢嘅，搣一搣。唉，我輕啲啦呢個，我呢個唔捨得啊，呢個好 Q 靚啊呢個，哇！哎呀，好靚啊呢個，哎呀，用力啲啦，哇，好靚啊呢個，一定要買，撳住你個頭去買呢個嘢，超靚呢個。下一個，廣東青菜菜心啊，今期真係好多廣東嘢，呢個唔錯，青菜搣一搣，呢個好撳啊，我好鍾意呢個細細嘅嘢，即係
係咁撳佢啦。跟住呢個係好腍呢批嘢，呢批支貨好 Q 好搣，即係求其搣求其搣求其搣。哦，哇！我腸粉咧，哇！我最鍾意嘅腸粉，睇下邊條粉腸見到我條腸粉，哎呀好靚啊！呢個就係個，哎呀啲水未乾啊呢啲嘢，唉啲水呢度斷鳩咗，咩回事啊？我開箱都會有呢啲嘢出現嘅咩？佢哋唔係話我啲嘢係最靚嘅咩？唉唔得，唉搣一搣啦。呢個腸粉就太薄啦，即係呢個腸粉我好鍾意，即係我覺得廣東人應該係拒唔到啲腸粉啊，好 Q 靚嘅腸粉。但係如果你話好搣嘅話，我覺得呢個仲好搣啲，呢個好搣過佢呢個就係好睇啫，好睇齋好睇，即係話你要好搣嘅話就冇買呢個嘢，買呢個好搣，呢個同埋呢啲呢個我最鍾意呢個係手感超好，即係又好撳又夠厚，呢個唔錯。